Tap and Go 拍住賞係一種全新嘅流動付款服務，全面支援日常消費、網上交易，連朋友間夾錢同過數有佢一拍就做到。詳情係點？而家話你知啦。唔該，唔想咁煩喺度數嚟數去，甚至要捱義氣啃零頭，只要用 Tap and Go 入邊嘅拍還拍呢個服務就唔使煩啦。首先撳入即拍即付，再輸入銀碼，然後撳繼續。同一時間，對方只要撳返即拍即收，然後對住機背一拍。對方再撳一下畫面確認，就可以過到數。過程簡單又方便，仲俾你睇埋邊個已經夾咗添。突然見到件心頭好，又唔記得帶錢，轉個頭返嚟，件心頭好都已經俾人買咗啦，點算好啊？好彩而家有 Tap and Go， 佢除咗即時睇到餘額之外，仲可以用信用卡即時增值添。只要輸入想增值嘅銀碼之後，再撳確認，就即時增值到㗎啦。你仲可以按自己嘅需要，隨時啟用或者取消自動增值服務添，夠晒靈活同方便啦。唔好意思，唔夠錢喎。等等啊！喂，Mom，唔夠錢啊！哦，咁我而家過俾你啊。只要喺 Tap and Go 撳入拍還拍呢個服務，揀返遙距轉帳，再揀收款人，輸入銀碼之後就過到數㗎啦。你仲可以即時 check 返過咗幾多錢添。而家只要係1010嘅客戶就用到㗎啦。想知更多詳情同優惠，即上 www.tapandgo.com.hk 睇下啦。任何時候都同你拍住上，盡享獎賞。俾錢過數 Tap and Go。